大家係 Vicky。咁其實呢，就一路都有睇戲，有啲新戲添啊。咁但係就冇講嘅，因為其實揾唔到啲咩講啊。咁其實就好多時呢，就係同預期差唔多咯嚇。咁啊或者同預期呢就好少少，差少少咁樣。咁啊都冇乜意欲講嚇，冇乜特別。咁亦都當然係即係。純粹係自己個人睇法咁樣嚇，覺得冇乜特別分享咁啊唔講咯嚇，咁啊睇自己心情啦嚇，有冇興趣啦嚇。咁咧今日就講呢套咧就係 Netflix 嘅電影啊嚇，韓國電影嚇，即係個巨熊啊 Great Flood 啊。咁其實當然啦嚇，咁啊之前咧睇過啲 trailer 咁啊有預期嘅，咦好似有部災難大片啊，韓國又睇下啲戲啦，咁啊主角啊金多美又想睇啦咁樣，咁啊預期會睇，咁所以呢，一上呢就即刻睇啦嚇。咁呢就其實點樣講呢？咁啊當然啦嚇，預期佢係一部災難片啊嚇，即係講洪水啊嗰啲啦嚇，水災啊即係咁啦，預期係咁啦，咁啊但係就即係當然係有少少唔同啦，其實嚇，咁唔知大家有冇睇啦嚇。咁 anyway 咁啊呢一集翻去同大家分享下。再講落去之前，邀請你訂閱呢個頻道啊，多謝你嘅支持。OK，咁啊，預期係一部災難大片啊，特技大片。咁啊，開頭15分鐘呢，咁其實呢都正路嘅發展嚟嘅，即係講啊金多美啦，女主角啦嚇，咁啊有個仔嘅住喺阿帕文嚇，咁啊一醒咗，咁啊已經係浸到上嚟喎，咁啊即係好高㗎咯啲水，阿帕文我講緊嚇，即係好多層樓咁樣浸到上嚟。咁咪走咯，咁好正路啊嚇！咁開頭嘅設定呢，其實非常正路嘅，亦都講啦，即係通常帶住個仔，咁啊又要拎埋啲藥，咁啊講個細路有病，咁啊通常都係咁啦。咁亦都係包裝呢，嚇，女主角呢係一啲研究人員嚇，咁啊亦都好正路啊。咁 that's why 呢就會嚇，即係可能當局呢就會揾人去協助佢啊、救佢啊，咁啊要去做一啲即係處理呢件事嘅工作。咁啊開頭嘅成個設定你覺得好正路嘅嚇咁樣。咁啊其實呢，我反而呢，我自己習慣呢都會呢睇一睇呢嗰個片長啊嚇。咁啊我留意到呢部戲呢其實唔係好長，好似係唔夠2個鐘，如果印象中嚇。咁我即刻會諗一諗呢，即係喺開始前就會，咦好少呢啲咁嘅大片呢咁短嘅嚇，咁咪係咪即係已經有啲伏位咁樣呢？咁 anyway 咁啊唔理啦嚇，咁啊睇啦，咁啊開頭正路嘅開局啦嚇，咁咦但係後尾呢就一路睇落去呢，又有啲奇怪喎嚇，即係咁樣嚇，咁個奇怪位喺邊呢？咁其實呢就直至到咧有人嚟救佢啦，咁啊即係阿朴海秀又係阿朴海秀，又係 Netflix 有見到佢啦，咁啊做一啲去拯救呢個研究員嘅一個角色啦嚇，當局派嚟咁樣，咁啊跟住咧就又開始有少少模糊啦，成套戲嚇咁樣啊，咁 anyway 咁啊想睇嘅咁啊大家咪睇咯，咁啊但係咧即係我想講嘅就係咧其實我屋企咧係有個指標嘅嚇，即係咧咁呢啲就即係 Netflix 咁啊，我喺屋企睇啦，咁我叫我老婆睇嚇，咁通常有個指標啊，咁咧呢套戲咧係過咗頭先講嘅頭嘅10幾20分鐘開局之後咧嚇，開始去到撲朔迷離嘅階段咧，咁啊我老婆咧就由開頭靜心欣賞咧，就會變成碌手機嘅，咁我就知道咧呢部嘢就爭少少啦嚇，咁啊因為一個唔係好有睇戲睇劇經驗嘅普通人呢係有咩反應呢？咁啊，即係證明呢就抓唔到一個正常觀眾嘅 attention 啊！嚇，咁啊，即係存在住一啲嘅尷尬嘅問題啦。呢部嘢 OK 咁樣嚇，咁啊其實呢，反而呢，我即係用好唔好睇嘅角度呢，就擺埋一邊先嚇。我啊反而呢，即係睇呢啲戲，尤其是韓國戲呢，你會即係睇到佢呢好多嘢都已經係好成熟嘅嚇，即係撇開個劇情先，但係呢，喺個製作啊、畫面啊各樣嘢呢，已經係即係相當之好嘅其實嚇。咁所以呢，呢樣嘢係即係可以俾個 credit 嘅嚇。咁但係去翻個劇情呢，就係太過零碎啦嚇，咁樣嗱，因為咧開頭講咧佢就係水災啊嘛，咁但係其實呢部戲咧
佢嘅元素咧係非常之豐富嘅，佢係想撈埋咩呢？撈埋一啲虛擬嘅特技嘅世界啦，撈埋一啲呢，即係科幻啊、太空嘅世界啦，再撈埋一啲呢，即係類似啲複製人啊，即係好多嘢嘅。又想講父子啊，sorry 係母子情嚇，即係搞咁樣，即係太多嘢想講啦。而其實呢，係只係睇到一樣嘢呢，就係得個貪心嘅啫嚇，即係好零碎、好散、好散。somehow 呢，我覺得喺裏邊做戲嘅演員呢，其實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嘢呢？可能拍嘅時候都唔係好知啊，我覺得。咁 anyway 嚇，咁係一部咁嘅電影嚇。嚴格上呢，調翻轉講呢，佢唔係一部災難片喎嚇。我都唔識點歸類。你可以話佢科幻片，可以話佢係一啲即係母子情啊、一啲感情啊嘅有咁嘅元素。佢又玩無限 loop 嚇。即係類似即係阿 Tom Cruise 嗰套 Edge of Tomorrow 啊，或者係阿 Jake Gyllenhaal 嗰套 Source Code 啊，即係嗰啲死完又翻生又再處理過同一件事，即係咁樣。咁但係完全係冇方向嘅，你唔知道佢係想玩邊塊嘅，撈埋晒咁多樣嘢。咁啊，但係又得個幾鐘，咁即係其實呢個故事係好難成為一個電影嘅。嚴格上佢唔係一個電影，係將唔同嘅特技場面，同一個演員涉及一啲唔同嘅特技場面，跟住撈埋一齊，夾硬擺條母子橋落去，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咁咯，係呢咁嘅情況咯嚇。嚴格上我唔覺得係一部電影嚟嘅，其實係啦，係冇一個中心嘅故事嘅。其實我自己 feel 到係嚇，好似有。但係其實係唔知點解咁樣係即係咁樣可以每一個環節可以扣得埋，又唔係好 make sense。佢亦都唔嘗試去交代嚇，或者係唔知個故事有冇啦。咁但係冇交代嚇。咁即係作為即係你係 Netflix 睇，咁當然咁唔啱睇你咪唔睇啦，係咪？咁當然佢亦都，如果你試想下係。即係要俾錢入場，即係買飛去戲院睇，咁都鑊鑊地嘅，應該都嚇。咁只可以佩服咧佢嘅即係包裝啦，係咪？係人都正常會預期係一部講洪水嘅災難片嚇。咁亦都即係坦白講啦嚇。咁嘅成品咧，作為即係一個工業咧嚇，你要不斷去製造產品，你先知道。邊一個產品會成功嚇？即係電影一樣，你係要我自己覺得都係同做產品差唔多，你係不斷要去拍嘗試唔同嘅嘢嚇。咁其實真係大爆嘅，真係熱賣嘅，其實係一小部分咁樣嚇。咁其他呢，其實係一個造就成功嘅過程嚟嘅嚇。咁所以呢，即係我睇到呢，即係我嘅角度呢，我反而睇到即係啊，即係作為即係譬如你韓國嘅製作人啊，或者佢嘅演員好各樣啦嚇，係要有咁嘅過程咧，你先亦都有咁嘅平台喎，係咪 Netflix 咁都冇問題喎，俾你上喎嚇。咁反正你都係要壓住嗰個即係個貨架嘅其中一個位噶嘛嚇，你都俾嘢佢噶嘛。咁成功喎，咁你係會點擊你睇嘅喎嚇，咁鬧一件事喎。佢要攞嘅嘢攞咗嘅咯，係咪？咁你哋又本身係俾咗錢，咁你咪唔睇咪下一樣咯，係咪？嚇，咁亦都唔係要你買飛入場咁調翻轉咧。但係對，譬如韓國嘅製作上邊啦，佢嘅電影嘅即係幕後啊嗰啲人才嘅培訓，咁呢啲係一個好好嘅示範喎嚇。失敗咪失敗啦，咁你慘得過有咁嘅平台俾佢去做實驗，你當係咪啊？咁從呢個角度睇，咁亦都係一個健康嘅情況啊！即係對某啲人啊，咁對觀眾咁當然即係你話係合乎預期好，或者失望好，或者有驚喜好，咁都係一個選擇嚟嘅啫嚇。即係佢貨架咁多嘢咁樣，即係我反而睇到係咁樣咯嚇。咁但係如果純粹呢套戲呢，就太貪心啦嚇。咁其實
即係正正路路咧拍套災難片，或者正正路路咧拍一套母子情嚇嘅科幻片，咁反而會即係成立啲嚇，會變成即係相對合理好睇啲嘅一套戲咯。咁而家咧就太過貪心，太過散收收啦，即係太過凌亂啦，太多嘢想玩嚇。即係啦，飯飯都想掂咁啊，冇一飯突出咗嚇，咁啊變咗就係咁啦嚇，咁啊就係變咗呢部戲呢，我就覺得即係不睇廿八嗰種水平啦嚇，咁樣嚇係浪費時間嘅水平。OK，咁 that's why 咧嚇，如果5粒星滿分呢，呢部電影呢，我係會俾1粒半去到2粒星。